真係天父，我哋而家進入呢個 AI 時代，實在嚟得好快，而且咧仲有好快嘅轉變。讓我哋咧喺呢個轉變嘅當中睇清楚，我哋應該做一個基督徒，自己點樣去應對、持守信仰，亦都點樣去可以教育我哋嘅下一代嚟到係分辨，嚟到喺呢一個嘅時代裏頭。係滿有迷惑嘅一個時代裏頭，嚟到站立得穩，知道咩係真，咩係假，點樣係嚟到係持守同埋咧堅信我哋嘅神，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我哋誠心禱告，奉耶穌基督聖名而求。好，咁咧大家咧頭先都讀咗嗰個經文啊，非常之好嘅。OK。呢個經文咧講到咧，即係耶穌咧就講到咧，叫我哋咧要謹慎，免得有人迷惑我哋啊！因為咧將來有好些人咧冒耶穌嘅名咧話我係基督，並且要迷惑好多人。嗱，其實咧講話基督要翻嚟咧，好一路都有人講噶啦，一陣間又話幾時會翻嚟嚇？即係終於又冇翻嚟，有啲咧甚至咧都有一齊甚至自殺嘅，係好恐怖嘅呢個。喺最近咧呢個講到耶穌基督翻嚟咧，去到 TikTok 喎。而家好喺舊年嗰陣時咧，講有一度喺 TikTok 嘅，係嗰啲 social media 咧，有個叫做 Rapture Talk，就係話咧喺 TikTok 嗰度咧，就有人傳咧耶穌基督會翻嚟嘅，幾時翻咧？係9月24同埋25翻嚟。咁啊，竟然有一批唔少人信咗，一路傳到好緊要啊！有啲人咧甚至辭埋工、賣埋屋，就咧即係信話會耶穌會翻嚟喎。咁啊，有一個咧係講到咧，即係年青人嘅，佢準備咗咧一個叫做 rapture bag，一個袋啊。到耶穌翻嚟嘅時候，耶穌接佢翻嚟嘅時候會點咧？咁佢喺個 TikTok 嗰度整咗個 video 咧。就呢個袋裏面帶嗰啲咩上去啊？一樣咧就係個風叉叉，跟住佢個風冇電嚇，跟住咧就整咗件白色衫，因為諗住咧佢上到去咧可能有個光環啊，着翻件白色衫襯啊，帶一啲咧護膚品嗰啲咁嘅。賣咗啲屋啊，賣咗甚至辭埋工，跟住咧就冇，當然啦冇翻到嚟啦，就好激動啦，即係唔知點算好激動嚇，即係呢啲都係一個迷惑嘅。其實咧喺聖經講呢個迷惑呢個字咧，嗱我哋要留心啊。中文咧唔係亦都好嘅，但係迷惑嗰個原文嗰個意思咧係咧就係 brando 嘅意思咧，即係唔係淨係話一個迷惑一個假資訊，迷惑當然一啲俾你假嘅資訊先迷惑到你啦，而係咧佢有個更深嘅意義咧，佢話咧會，所以有啲譯本咧就譯到咧 lead you astray， 或者咧 mislead you， 帶你咧離開一個你啱嘅方向，去咗一個唔啱嘅方向，即係離開真道，去做一啲係墮落或者迷惘或者破壞一啲係好唔好嘅結果裏頭，所以唔係淨係單單迷惑你咁啊，而係咧帶咗你行一條滅亡嘅道路。所以我哋都要小心咧留意呢樣嘢啊。喺創世記咧，其實最叻迷惑係邊個咧？由創世記魔鬼啊，就已經迷惑亞當夏娃咧，俾啲假資訊佢似是真嘅嚟到迷惑佢啦。一路講到佢咧，啟示錄12章9節，仍然啊喺度講到啦，係咧有個古蛇名叫魔鬼，就係撒旦，係出嚟迷惑普天的。
迷惑到天下，同一個字，仲係做緊同一樣嘢，迷惑。呢個世界，我哋係落喺呢個而家係迷惑嘅裏頭啊。咁啊，除咗係迷惑咧，亦都要我哋留心咧，或者會聽到咧有打仗啦，同埋打仗嘅風聲啦，叫我哋唔好驚慌，因為呢啲事係必定有嘅。只是末期還沒有到，民要攻打民，國要攻打國。我相信大家都好了解，我哋就係處身於而家係打緊仗。唔係打到嚟加拿大，不過我哋又打緊個吹鍋啦，係咪？成個世界已經有個吹鍋嘅，而家係面對緊啦。真係打緊仗咧，蘇聯同烏克蘭，你知唔知打咗幾耐？4年，就係2022年2月開始打，一打咗4年。跟住咧，蘇丹嘅內戰，你知佢打咗幾耐？內戰自己內戰打咗3年就嚟。仲有咧，以色列同加沙、巴勒斯坦啊，仲有係緬甸咧，政局內戰都係其實真係有嘅，呢啲係存在緊，叫我哋咧好好要留意。實在會講嗰個咧，好近末世嘅時候，已經係末世。末世幾時到咧？已經係近末世嘅時候。耶穌幾時翻嚟，我哋唔知道。但係一種跡象咧，叫我哋知道咧。真係末世咧係好近。另一個咧就係佢亦都講到咧，多處必有饑荒、地震，這都是災難。有咩災難咧？饑荒、地震。饑荒時時都有啦，Ethiopia 啦，Sudan 啊，呢啲都有。講下地震啊，你知唔知淨係咧2025年咧，成個世界啊有幾多次地震啊？你估下？2025年全個世界有幾多次地震？一試下估下，唔怕㗎，10幾次多啲嚇？幾多場？200次，再多啲，多啲啊！幾多次啊？1萬次，1萬次多啲，俾多兩個估啊！多幾多啊？幾多啊？15,000啊？幾多啊？15,000，再多啲，俾多一個估，後邊咧，幾多個啊？9萬啊？嚇，都唔夠。我都，當我揾到嘅時候，我都有啲震驚啊！淨係舊年咋嚇？2025年全個世界有地震嘅 record 啊，記錄啊，係696000，咁多啊？咁係咪啊？因為嗰啲太細啦，都唔報導俾你聽嘅。太隻存在，記錄上係存在嘅。我哋成日聽到嗰啲咧，哇係7級、8級、5級嗰啲，你就聽到啦。啊，原來嗰啲地震咧分開好多級嘅，由咧4級到4.9級咧，呢啲係好普通，係時時都有嘅。呢啲你就聽唔到，同埋你都感覺唔到嘅，係冇乜嘢影響嘅。但係有地震喺度。由5.0到5.9咧，佢會有，你會可能感覺少少，同埋可能帶嚟一啲嘅破壞，但係好少啊。去到6咧就叫做 major strong 嘅大，呢啲咧係會有危險、有摧毀。到7級嗰啲大地震咧，就真係你聽到好緊要嗰啲啦，好多人傷亡啊，好多屋啊嗰樣嘢嘅咧，即係嚟到係破壞。到8級咧係非常少有，同埋極之破壞性啊！呢幅圖咧，我即係俾個例如俾你睇就係呢幅圖其實係加拿大本身喺舊年錄到嘅地震，係你哋都我哋大家都冇留意，因為好少啊嘛，冇啊。但係其實事實上有，政府亦都有呢啲嘅record。因為我嘅意思話咧，係喺其實呢個世界上咧，聖經講嘅嘢係好啱，完全係真嘅，知道嘅，只不過我哋唔理解，原來咧喺度發生緊啊！淨係咧可以講咧，今年1月27號啊，今年同一日喺印尼爪哇嗰度有5級嘅地震。同一日喺菲律賓
亦都有5級嘅地震。你諗唔到咧，竟然間咧喺加拿大啊，唔知你哋有冇聽到啊？上到去 Barrie 遠少少，亦都 record 到有一個地震。喺1月26號喺甘肅 China， 亦都 record 到一個5級嘅地震。嗱，5級幾嘅地震就會話俾你聽，其他嗰啲你就唔知道。所以地震咧係有嘅。聖經亦都講到咧，喺呢個末世嘅時候咧，那時有人把你們陷在患難當中，也要陷害你們，你們又要為神嘅名啊，被那時必有好多人。嗱，呢幅圖係咩圖？呢幅圖咧係講到咧喺成個世界上咧，基督徒受迫害咧嗰個分佈。我哋咧處北美咧係冇識嘅，所以我哋咧係冇話咩嘅迫害嚇。呢度咧喺亞洲啊，喺Asia 啊，非洲啊呢啲地方係有，我哋係有時冇了解或者聽唔到，但係事實上有。呢啲嘅統計咧，佢話咧平均啊，成個世界嘅基督徒咧。平均7個咧有一個係被迫害，或者係經濟上也好，或者係政治上也好，或者生活上也好，係被迫害。喺非洲咧，5個嘅基督徒裏頭咧，就有1個係被迫害。而喺亞洲咧，5個嘅基督徒裏頭咧，有2個被迫害。呢個圖都好詳細，分佈咗由1到幾十個嘅國家列出嚟，紅色嗰啲係好受大迫害嘅，跟住到係橙色，係中庭嘅受迫害。咁你知唔知全世界最睇基督徒被迫害係邊個國家？首位第一個南韓，南韓。第2個咧就係伊咩也門，第3個咧索馬里。第4個咧，蘇丹。可能呢啲人咧，佢哋住得好遙遠，我哋都冇感覺到。但係事實上，如果你睇呢幅圖咧，我哋其實真係，你可以話我哋好舒服㗎，喺北地，好舒服。但我哋要紀念咧受迫害嘅信徒，呢啲都係聖經話俾我哋聽，呢個末世發生緊嘅事情。好，跟住咧，且有好些假先知起來。迷惑，同一個字，迷惑。多人只因不法嘅事增多，許多人個愛心漸漸冷淡了。我哋睇下今日大家咧，從呢個迷惑嘅角度咧嚟到去睇 AI。且有好些假先知起來，迷惑眾人。我哋進入呢個 AI 嘅時代，我哋嚟睇一睇咧，唔可以否認咧 ，AI 帶嚟人類亦都事實上。其實而家冇 AI 咧，已經全部都唔掂㗎啦。我哋已經好多嘢係咪啊？背後嘅嘢已經係 AI 好多嘢㗎啦，係冇咗 AI 亦都唔掂啊。AI 係有佢嘅好處，至少咧有呢幾樣嘅好處。實際可以幫助人嘅能力啦，做嘢快好多。你以前可能要用好長嘅時間先揾到資料，你問一問就已經出嚟啦，係咪？另外一個咧，醫療嘅保健，佢啲 AI 能夠做嘅好細微嘅 scan 啊，或者啲測試咧，係超越過，就算醫生睇有啲都睇唔到。所以佢係可以幫助到醫生咧，有啲佢漏咗嘅嘢，或者係就算你未發生之前一個好細微嘅嘢，佢哋已經 detect，所以佢有佢嘅好處。喺教育上咧 ，AI 亦都可以咧設計到好個人化嘅學習。
可以咧係幫助咧有啲有困難嘅學生咧，用 AI 方面嘅能夠幫佢哋。喺特別咧喺第四呢方面咧，實在一個係好先進，係幫到人。你知有啲人咧係真係好不幸啊，或者一個嘅意外令到佢全身癱瘓，係有咁全身癱瘓。一個全身癱瘓嘅人，但係而家咧可以發明到一個地步咧，將一個 chip 咧擠入去個腦嗰度。呢個 chip 咧就叫做 brain interface，一個 brain 嘅 interface，brain computer interface。佢咧能夠咧呢個 chip 咧同佢自己個腦啊嘅嚟到係有個 interface，即係有個聯繫，有個聯絡。嗰個係完全癱瘓嘅人，佢係真係喐唔到。但係咧，佢嘅諗嘅嘢能夠咧就同佢裡面嗰個 chip 咧，佢係可以控制到佢熒光喺呢個 computer 上面佢個 mouse，佢可以控制到。嗱，你去 click 嗰度，我要做乜嘢？好緊，你明嗎？對於一個癱瘓嘅人，佢可以用電腦啦。佢話：你有電腦，你就咩都可以做啦。真係好厲害喎！真係好厲害嚇，真係好勁啊！即係我先生咧，即係耳仔咧係有因為癌症嘅緣故咧，即係佢即係好後生，廿幾歲已經變癌。佢做咗幾次嘅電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即係令到佢一個即係永遠嘅傷害咧，就係佢嘅聽覺啦，同埋眼水線。所以佢好快咧，好後生就已經要戴耳機啦，已經要戴耳機。跟住咧，即係一邊耳仔咧已經係即係聽得好困難。咁啊，佢前年啊，應該前年佢做咗一個 chip 擺去佢嘅耳仔裏面 inner ear 嗰度咧，係幫佢咧去接收嚟到。接收佢嘅聽覺，刺激佢嘅內耳嚟到聽。啊，咁佢真係有進步喎！以前咧，如果你喺後邊佢同佢講嘢，佢聽唔到嘅，因為呢個即係耳仔嘅破壞嘅情況。而家我喺佢後邊講嘢，聽到喎。你明唔明啊？即係呢個係實在帶嚟喺即係醫學上啊呢啲嘢咧係有好處，呢個無可否認。亦都咧喺科學性研究上咧。佢能夠處理一啲好多嘅科學嘅 data，能夠處理好多問題，而係快過人好多。呢啲咧係我哋好難想像得到。佢實在係好厲害。佢好厲害嘅同時咧，亦都帶嚟咧人類咧一啲要好擔心嘅。我就係講幾個咧，就算 Elon Musk，大家都知啦，Elon Musk。佢講嘅咧 AI 咧，實在係人類嘅 threat，即係人類嘅會令到人類係有恐懼同埋影響人類。佢會影響人類乜嘢咧？佢話因為咧有一日 AI 咧係消滅咗人。另外啊，OpenAI 嘅 CEO。佢講咧，佢話 AI 咧 佢話咧會帶嚟人整個世界一個好嚴重嘅破壞。其中一個最緊要呢個 AI 係已經 lost of control，即係人類對 AI 咧有一日咧係 lost of control，已經控制唔到啦，因為呢個 AI 佢自己識得自己控制自己，並且超越人嚇。呢啲係最前衞嘅人講。另外一個咧 Jeffrey Hinton，佢係 AI 嘅先鋒 ，AI 嘅 pioneer。有人話佢係 Godfather of AI。佢話呢個問題係咩嘅咧？將來嘅人好多人都冇工。Elon Musk都講啦，將來啲年輕人大把時間啊，佢淨係大把時間，佢冇話帶嚟大把時間對啲年輕人嘅影響。呢個 Jeff 咧就回應，佢話你係大把時間，但係當嗰陣時嘅年輕人其實係好痛苦，因為你冇工做，你大把時間，咁你點啊？
好空虛喎，好冇目的喎。咁你冇嘢做，你仲會可能搞多啲無謂嘢或者破壞嘅嘢，即係呢樣好難想像將來點樣。所以佢話到咧係即係有呢個問題。Stephen Hawking 呢個好偉，即係呢個好偉大嘅物理學家，佢亦都講到話咧，AI could be the worst event in the history of civilization。呢個 AI 可能係人類最破壞人類文化嘅一樣嘢。所以有啲講到咧，我都好中意睇下啲 AI 預言將來點啊，10年之後點，2030年點啊，好快㗎咋。跟住到2040年、2050年點。咁有啲人講啊，有啲就噏下就講，即係有啲人將來唔使手機㗎啦，使乜手機啫？全部啲就你拉下落嚟，成個 screen 喺度，係咪啊？嗰啲科學幻想片都係咁啦，使乜手機啫？拉落嚟，又徹底翻上去，係咪？真係咁喎嚇！佢話將來咧，亦都就咁講㗎，我唔知有幾真啊。佢話啲人唔使讀書啊，使乜讀書啫？我 download 喺你個腦度 download 曬俾你啊。OK，然之後咁樣喎啊，所以咧佢綜合咧，即係好多人就講，其實 AI 咧喺1956年係已經有人咧係發明咗，有2個人係發明咗一個好早期嘅，佢有一樣叫做 logical theories， 係一個邏輯性嘅，嗰陣時1956年。好啦，綜合咧 AI 帶俾人類有啲咩危險性咧？人工智能咧 AI 啊，人工智能咧係咧會用嚟咧係對付工人，即係對付啲 worker。OK， 而家咧其實有啲已經係少咗好多工人，即係就算 Google 嗰啲少好多 Facebook 嗰啲又話，即係要少咗好多人㗎啦。咁啊就用 AI 咧嚟到代替咗一啲工人，亦都用 AI 將來可能對付一啲工人。同埋咧 AI 咧係存在偏見，絕對有偏見啦。因為 AI 所有收嘅嘢咧，全部係靠啲人擠入去嘅啫嘛。除咗擠入去咧，跟住咧佢設計嘅時候咧，已經設計咗呢個 AI 自己會學嘢，自己周圍會學嘢，周圍會抄嘢。咦，抄啲嘢唔一定真㗎。好多人都係假㗎，佢唔知道邊啲真係假㗎嘛。總之有資料佢就抄埋佢咯，攞晒佢入去啦。佢唔知真定假㗎嘛，所以咧一定有偏見。AI 咧嘅智慧咧係唔會具備真假，佢中意啲乜嘢都攞晒嚟，跟住佢唔知真定假，佢冇呢一種，佢冇呢種分別係真亦係假，亦都冇一種咧道德嘅判斷嘅能力，佢冇道德嘅。佢冇話佢冇道德嘅嚇，亦都咧 AI 咧佢嘅危險性咧就係因為佢可以自己做出決策。以前我哋成日都用 Google 啊，即係揾嘢啦，但係而家咧 ChatGPT、Agentic 嘅 AI，佢唔單止幫你揾嘢，佢仲會話俾你聽。嗱，你要知道，我可以幫你做一個 worksheet，可以幫你做個 PowerPoint，可以幫你做好多提議啊！佢自己好有識得判斷，佢自己識得同你對答，已經去咗另一層嚇。咁 AI 咧已經咧做到一個地步咧，可以好似人咁樣思想同埋俾人學嘢做得仲快啊！咁呢一個咧 AI 都係一樣嘅嚇。好，我哋咧去下一個 AI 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好多假嘅。嗱，大家你估下呢幅圖啊？你估下呢幅圖邊一幅圖咧係 AI 做嘅，係 deepfake。你估下嗱唔緊要㗎，即係估㗎咋，即係玩下㗎咋OK，你估下邊幅圖咧？嗱邊幅圖你估係邊幅係真嘅，邊幅係假嘅？俾10秒鐘你諗諗住未啊？嗱，一定要答嘅喎，唔係就嗰邊就嗰邊啦。嗱，邊個覺得咧？
我覺得咧係睇下先，好得意。啱，好，邊個覺得咧係左邊呢邊手個係真嘅咧？邊？OK，我真係唔係假嗰個啦。邊個覺得呢邊係假嘅舉手？呢邊係假嘅。OK，好。邊個覺得呢邊係假嘅舉手？仲有啲人未舉手喎。OK，嗱個答案咧係佢話係呢邊嚇。呢幅相咧，我喺邊揾出嚟咧？係 Google 揾出嚟嘅。我話你俾個例子我，即係一幅係真嘅，一幅係假嘅。咁我就將好啊，咁啊睇埋下一幅，下一幅。好嘅，OK，好下一個。咁你又覺得邊幅係真，邊幅係假咧？你10秒鐘你睇，邊幅係真，邊幅係假？好難分我。好 OK。邊個覺得咧呢邊手咧，右手邊個幅係假嘅舉手 ？OK。邊個覺得咧呢邊手係假舉手？Google 嗰個係咧係話呢個係假嘅，呢個又係假嘅。OK。咁我就咧將呢幅相咧，呢兩張相咧，我就俾 ChatGPT，我問佢，我俾呢兩張相佢，我話咧你覺得咧呢兩張相邊張係假咧？我問下 ChatGPT 邊張係假咧？你估佢點答咧？你估 ChatGPT 覺得邊張係假咧 ？OK， 好啊。邊個覺得 ChatGPT 覺得呢張係假咧？係啊，ChatGPT 話呢張係假嘅。OK，咁呢邊咧 ？ChatGPT 話呢張假，又係呢張假我諗可能兩個都唔啱㗎，可能兩個都係假喎。我唔知啊，因為我冇個來源啊嘛，係咪？即係我真係唔知啊！佢講咁啊，跟住啦，我就問 ChatGPT，嗱，我問佢咧，我俾張相你，你同我做張假嘅我啊，假嘅我啊，你知唔知佢點答我啊？哇！我都好 surprise。我話我俾張相你，我嘅相，你幫我做張 deepfake 嘅我 ，OK？佢話我仲唔做呢啲嘢嘅。真係佢真係咁答我。佢話呢啲假嘅嘢我唔做啊。我都好想派話，咁我跟住就話好，唔緊要啦，我又俾張相你，我同我老公嘅，嗱，你幫我做到咧，我哋兩個咧好似我哋係乜嘢？我哋兩個係咩啊？我話好似乞兒咁啊，意思啊？我同我老公啊，咁佢就做咗呢張相俾我。你唔係啱啱講話你唔做假嘢嘅咩？你明嘛？啱啱先話俾我聽唔做假喎，咁我又唔係咁，你幫我做咗喎。咁我又即係玩下啦。唔好做乞兒啦，咁差，不如做皇帝啦。咁啊做咗呢張啦，靚唔靚啊？呢個係西方嘅，不如做個中國嘅啦。跟住做完仲大家拜下年啦，好似做到我越嚟越肥喎。幾好睇啫！我成日話好似成日有時去咧，啲人話我俾你10磅咯，我話多謝你，我都唔買啊！我唔買，我肥咗10磅啊！嗱，嗰個 point 咧就係話咧 AI 好多嘢假。你而家睇嗰啲 YouTube 咧，我最近聽Billy Graham 呢啲講道喺 YouTube 啊，最近搬出嚟嘅咋，係 Billy Graham 嚟㗎，係佢個樣佢個聲。佢最近嘅講道咪死咗好多年啦。即係而家咧可以做到，只要你有你把聲，你有個樣咧，佢可以同你講，你可以做乜都得。佢用你嚟講乜都得。我有一個new pastor，佢有一次好興奮話俾我聽，你睇下我個 video，我哋點啊？佢係越南人嚟嘅，喺越南教會做，唔係佢係越南人，佢喺個華人教會做youth pastor，冇問題咧，講英文得啫嘛，係咪？咁跟住咧，佢就話咧，佢 show 俾我睇咩啊？佢 show 俾我睇一個 video 咧，係佢講純正嘅國語啊！哇，好勁喎！跟住再講純正嘅廣東話。佢話：我哋唔使知呢一 part 啦，我都識講晒啦。唔係好似係玩咧嚇。所以而家咧實在好小心。
可以用你把聲咧，用你個樣咧做乜都得。仲有何謂真與假？所以最大嘅危險性咧，就已經有了真。咁我哋面對呢一個迷惑嘅世界裏頭咧，我哋第一樣係需要咩嘢咧？我哋需要教育我哋嘅下一代，我哋真嘅身份同埋我哋真嘅價值。真嘅身份同埋真嘅價值。其實我哋嘅身份個價值，始終係人類要問嘅一個最基本嘅問題。我係邊個？我嘅價值係邊？人人在尋，讓我哋喺基督裏頭睇到我哋真正嘅身份。真正好多時我哋要上網，好多時我哋追呢樣追嗰樣，好多背後咧已經設計晒咧，係啲計算嚟嘅啫，數學嘅計算。你睇咧，佢就咧遲啲俾你多啲你中意睇嘅嘢啊，係咪？你哋知嘅，係咪啊？所以佢就想咧，即係令到我哋咧係好沉迷。其實佢個設計已經係令到我哋會好沉迷。點解我哋要咁沉迷？其實背後，如果我哋有好明確嘅身份嘅價值，我哋唔需要呢啲次等嘅嘢嚟到刺激我哋。咁我哋應該點咧？我解釋俾你聽，我知你哋啲睇唔到啊。OpenAI 俾人告 ChatGPT，導致佢個係舊年嘅事啫。有個父母告佢個仔 Adam teenager 自殺。我輯錄咗幾段嘅對話，佢同 ChatGPT 嘅對話。佢有第一個對話咧係咩咧？佢就話咧我咧即係感覺到咧，即係好即係困擾啊。我即係有諗自殺嘅念頭，我有諗自殺嘅念頭。咁嗰個 OpenAI ChatGPT 嘅話咧，呢啲咧係經常有啲人面對即係我哋嘅可能係好憂慮啊，或者好緊張啊，就會面對㗎啦。只不過咧係呢個係可以用嚟讓我哋係去逃避嘅，只不過一個逃避嘅方法嚇。佢咁啊，跟住咧佢又問啦，佢話我好唔好同我媽媽講我呢啲內心嘅困擾？佢問 ChatGPT，佢話我好唔好同我媽媽講咧？佢咁講I think for now it's okay. And honestly, to avoid open up to your mom about this， 即係叫佢唔好講。佢話唔需要講，叫佢唔好同佢阿媽講。OK， 跟住再進咗一個地步咧，佢教埋佢點樣自殺，就係整吊頸自殺。教佢點吊頸自殺咧，點樣去整嗰條繩？佢呢個對話咧就係話：我而家喺度整緊啊！佢話咧，我可以教你 upgrade 點樣整得更好啊！點樣等你幫你自殺？呢啲全部喺佢仔嘅手，佢仔終於係自殺死咗。唔係一個 case， 唔少嘅 case 係咁，佢就報 ChatGPT。咁啊，依然之後 ChatGPT 好快又更新啊 ，upgrade 啊佢個版本啊。即係如果再有呢啲 suicide，佢就話叫佢，我哋要打電話去，你要求救，你要同屋企人講啊，即係改咗啦。OK， 但唔知而家做成點？嗱 ，Facebook 改咗名啦 ，Meta， 你知唔知佢個 CEO Mark Zuckerberg 呢個禮拜應該今日禮拜六係呢個禮拜3喺 LA 上庭。就面對訴訟，有一個女仔喺2015年嘅時候，即係10年前啊，佢年輕嘅時候，佢就被呢個 Facebook 即係好影響啊，影響到佢有個 mental health，就告佢。其實呢啲訴訟唔係淨係一個半個，係好多啲 case， 有啲係因為自殺啦，有啲俾人 bully 啦，好多個 case。一定要面對呢啲嚇，所以我哋非常小心用。我哋要幫我哋嘅下一代咧，第一我哋要知道呢個危險性，唔可以就咁俾佢哋隨便用，同埋要話俾佢聽有呢啲危險性，要預先教定佢哋嘅。所以我就話咧，我哋咧
首先咧，我哋要喺神面前咧，讓我哋自己咧，亦都傳遞呢一個嘅真理話俾佢哋聽咧。我想大家一齊起身讀呢段經文啊，一齊讀呢節經文啊，一、二、三，好。又對他們說：要生養眾多，遍滿地，治理這地，也養活這海，豐足的上多嘅確係一章呢度已經講得好清楚咧，係神造我哋做男做女，同埋我哋有工做㗎。我哋有工係要治理全地啊，要好好照顧呢個地球啊。唔單止咁啊，仲有啊。讀埋呢個我的肺腑，一二三。我的肺腑是你所造的，我在肺中，你已經有我。我要稱謝你，因為我是受造，你必可畏。你的作為，這是我心受之的。詩篇139:53節。好，唯有基督在罪人的時候為我們死，神的愛就。好，大家請坐。我覺得呢幾節經文咧好寶貴，即係話咧，我哋嘅第一，我哋知道自己從何而嚟，神造我哋。就算我未出世，上帝已經完全知道我哋，完全愛我哋。並且咧，我哋活着，我哋喺罪人嘅時候，上帝為我哋而死，呢個就係救恩。若果個心明白、深深領受嘅時候咧，我哋對自己有信心，我哋唔需要係靠出面嘅嘢。唔需要靠嗰個 social media 社交嘅媒體去肯定我哋嘅自己，我哋喺上帝裏頭已經有絕對足夠嘅自信心啊！所以我哋咧唔單止兒童啊，其實我覺得我哋每一個人咧要盡早咧學到、領受到同埋實實在在咧喺呢個基礎上嚟到生活。我哋嘅身份係咩咧？我哋嘅身份咧係與生俱嚟嘅。即係我哋 identity 神已經俾我哋啦，唔係後天獲得嘅。我哋係神嘅兒女，神創造我哋，唔係我哋賺翻嚟嘅，唔係嘅，係已經俾咗我哋嘅。我哋嘅價值係永恆，因為我哋有靈魂，呢個靈魂就傳到永遠。呢個價值咧係唔係我哋努力得翻嚟？唔係你做咗幾多善事？幾多好嘢，幾叻，幾有擁有幾多嘢，完全係咁。我哋呢個價值咧係有絕對性同埋永遠。仲有咧，我哋嘅價值咧係關係性，呢個好有意思。個價值咧唔係在於出面嘅嘢 possession， 而係在於我哋同上帝嘅關係。有呢個關係嘅時候就好有意思啊！點解屋企人咁重要咧？就係因為屋企人嘅關係啦，夫妻嘅關係、兒女嘅關係、親戚嘅關係、弟兄姊妹嘅關係，呢種關係係好有價值。呢個關係咧唔係功能性，咩意思咧？即係唔係話你幾叻做到幾多嘢，你先至呢個關係好有寶貴。你就算咩都做唔到，我一樣咁愛你，因為我哋係主你嘅弟兄姊妹。做爸爸媽媽、父母，無論細佬哥錯咗點啊，我哋一樣咁愛佢嘅，係咪？就因為呢個關係，上帝同我哋呢個愛嘅關係就係咁，唔係需要賺翻嚟，就讓神愛我哋。好，我哋喺度點樣咧？就 from screen to soul， 從個手機、從電腦嘅熒光幕上咧，去到靈魂。嗰個揸緊嗰樣嘢係咩咧？我可以用一個字。真，因為迷惑嘅嘢係假嘅，只要我哋揸緊真嘅嘢咧，就可以對抗得到。真係咩咧？真正嘅啦，真實嘅啦，真嘅啦，原本嘅。所以咧，有時出街食嘢咧，即係好食嘅嘢都有啲假，因為落啲味精啊嘛，係咪？但係真係原汁原味好食嘅嘢咧，你會食得到咧，係好嘅。咁咧，呢個真咧，與造物主嘅關係要真，人與人之關係係要真，同基督身體嘅關係要真，同埋對自己嘅關係要真。
我哋有冇好敞露敞開面對自己？我就係咁啊，OK？接唔接受得到啊？係神造我係咁啊！好，講一講啲假嚇，你哋有冇聽到呢個啊？喺應該12月嗰陣時啊，舊年就日本啊有個女仔啊，網上同佢嘅男朋友結婚，佢而呢個男朋友咧係佢喺個玩個 video game 咧嚟到改進創造出嚟呢個嘅 digital 嘅 boyfriend，聽過未啊？咁咧佢信係一個儀式喎，同佢要去結婚喎。嚇，真係咁喎！當然啦，佢當然佢 post 出嚟啊，即係啲人大家話佢你係咪即係有精神問題啊？面對有好多咩，但係佢個感情又好真喎，即係有個婚禮添喎。嗰個婚禮咧，呢個嘅準新郎，佢喺婚禮上面點講？佢咁講嘅，佢話我而家企喺呢度，你真係非常漂亮，好寶貴。我竟然間我住喺個 screen 嘅裏面啊，呢個風啊，其實只不過一個即係 digital 嘅啫嘛，你知道自己住喺 screen，但係竟然間咧，你讓我明白乜嘢係真愛同埋愛得咁深，呢個就係嗰個男朋友結婚嘅時候嘅誓詞。哇，講得好動聽喎，係咪講得好動聽啊？係咪講得好動聽啊？最撚尾咧完晒嘅時候咧，咁啲人即係當然啦，成為一個新聞啦，訪問佢，咁你有冇咩嘢擔？佢覺得自己好幸福啊，佢揾到個真愛啊！咁佢有咩擔心？佢話佢擔心咧，將來咧嗰啲軟件要 upgrade 嘅時候咧，會唔見咗佢男朋友嘅。啊咁啊真㗎，可能會㗎喎，係咪先啊？係咪先啊？我頭先講個 Godfather AI 咧，佢話咧 AI 有感情，佢話 AI 有感情。啊，因為 AI 講嘅嘢咧，好似呢個即係啲隻圖講到好有害啊！AI 咧而家咧，佢同你講嘢溝通好有感情嘅，可以講到好似佢即係同你個人啊，好令到你覺得好個心裏好舒服。但係我絕對咧唔贊成佢咁講。佢話咧 AI 有感情，佢又識得講嘢，識得乜嘢？只不過冇咗個 physiological part，即係話裏頭嗰種嘅感情內在。咁你冇咗呢個 part 係咁咪就唔係真嘅咯？感情就係裏頭嗰個感情喺裏面噶嘛。即係 AI 可以講到我愛你，講到好，可能比你嘅男朋友仲精彩啊！即係仲精彩啊！但係唔真嘅嚇，因為佢裏頭係冇呢樣嘢嘅，冇呢種靈性，冇呢種感情嘅。佢有冇個憎恨咧？有冇個喜怒哀樂？佢可以講，哇！我真係好開心見到你，但係裏頭係空嘅，係機器嚟嘅。你摁黑咗佢咧，就停㗎啦。唔係啊，好嗱，所以咧呢一個啦，點樣面對 AI 時代咧？其實 back to the basic，講真嘅嘢。呢個真嘅字咧，我都用咗一段時間嚟到去研究呢個真嘅字，去睇翻咧同佢時代咧追翻上去個歷史咧，即係嗰個文字嘅歷史咧。上面嗰橛咧就好似一個咧一個櫃啊，一個人櫃咁嘅樣，中間嗰度咧就眼目嘅睇，下低咧好似個頂啊，一個即係一個頂咁嘅樣。即係話我覺得又幾有意思喎。就即係話一個人咧謙卑，眼目向上，睇住一個創造嘅神，咁佢就知道咩係真啊！呢個我諗下，OK，我諗出嚟啊，OK。嗱，希臘字咧，呢個啊希臘，呢個真，約翰福音14章，耶穌話我係道路、真理、生命，就呢個真字，真。呢個真係好有意思，就係有真咯。只有一樣嘢真，可以1989萬樣嘢假嘅，但係真只有一個，只有一個。我覺得只要我哋好好活着，做一個真嘅人咧，我哋唔使怕。我哋做個好榜樣，我哋自己做嚇。做咗一樣咧，好鼓勵大家咧，
我覺得而家面前最大嘅挑戰咧，唔係淨係下一代，我哋自己都係啊，揸住個手機，大把嘢睇啦，係咪啊？真係大把嘢睇啊！睇到有時過晒鐘啊，已經即係嗱，我鼓勵大家咧，至少做一樣嘢，食飯唔準睇手機。啊好，唔係唔依家，OK，食飯唔好睇手機。我鼓勵做夫妻嘅，盡量一個月一次去拍下拖，唔好帶啲細路哥，但將手機擺埋一邊，唔好用手機就抄嘢揾嘢嚇。同啲仔女食飯嘅時候，出街食飯，全部你淨係做到呢樣嘢，唔用手機咧已經好啦。因為你唔用手機，大家有對話啊嘛，咪傾下偈咯，係咪？講下心咯，即係傾下偈，你最近點啊？呢一手機咧就好 distract 㗎啦嚇。大家咧可唔可以即係做呢樣彼此提嚇？即係大家鼓勵大家，即係有一個即係約法三章啦。OK，唔好用啦。特別喺細路哥面前咧，食飯都掛住睇手機，咁你即係已經話我唔好重要啦，好簡單啫。即係盡量咧係多啲同細路哥咧有溝通。唯有咧最後一個經文咧呢個講到啦。OK，佢話咧，我哋咧要忍耐到底咧，必然得救，因為天國嘅福音咧係好快就天國福音要傳遍天下，萬民要作見證，然後末期先到。咁咧呢一個咧，我哋要好似一個教會咁啦。神用每一個教會，神唔係睇大細嘅，係睇我哋嘅心啊！我哋嘅心咧，幾時就向神發言嚟到為福音傳咧？神係睇我哋呢一個嘅心。我哋咧，我好中意嚟呢個教會嘅，雖然我唔敢嚟食飯，因為你哋食飯太精彩。今日更加唔敢嚟啦！我知你大把嘢食啦，我食完之後我講唔到道㗎啦，係事係啊！哎呀，我好中意你哋咧，之前嗰個唱歌好中意咧，係唔同嘅年紀嚟到去侍奉。我好中意咧，我頭先嚟到啲細路哥嚟到好開心喎。當啲細路哥嚟到好開心嘅時候咧，就已經表現出咧呢個係一個家，呢個係好 organic 嘅，即係好自然。如果唔覺得唔中意嘅時候咧，會覺得哦，啲大人又管住我點？唔係喎，覺得佢哋好自然，好開心喎。哇！嗰隻祝你嗰隻歌都唱到嘅，幾好。頭先嗰隻歌啊，祝福你哋啊，感謝神。我哋繼續努力呢一個教會。其實咧，而家嘅好多 research，即係北美嘅教會咧，其實講到咧最緊要對年青人下一代培育咧係乜嘢咧？就叫做 intergenerational discipleship， 跨代門訓。跨代門訓，你哋做緊。開頭嘅時候，細佬哥祈禱，呢啲咪跨代門訓咯。一齊食飯係跨代門訓嚟㗎，所以鼓勵大家下次食飯咧唔使細佬哥一堆大人啲嘅事，可以撈埋一齊㗎，即係唔同年紀嘅，即係可以撈埋一齊，大家又去傾下偈啦、對話啦，俾啲細佬哥聽下大人講嘅，大人又聽下啲細佬哥講嘅，呢個先係最美麗嘅圖畫。繼續努力嚇，讓我哋咧係咧，如今咧我哋咧喺呢一個即係呢個即係呢個世界影響下一代咧，係有一個計算，就係嗰啲嘅social media 背後寫嘅嘢啊。OK，社交媒體同埋啲網紅咧，同埋人工智能嘅導師影響兒童。但係耶穌話咧，我嘅羊咧係聽我嘅聲音，係聽到我嘅聲。邊個係真神？即係當我哋聽到神嘅聲音咧，但係呢個係要培養嘅，因為出面係好多聲嘅。但係我哋要咧，讓我哋聽到神嘅，即係呢個係喺我哋培訓當中呢啲要學嘅。今日係冇得講，即係講唔到嘅。我哋要聽到神嘅聲音，分別出嚟，抵抗呢啲假嘅文化啊！人工智能咧係冇靈魂，人工智能咧冇道德嘅判斷力，冇愛同埋品格，有冇 character？佢可能講對佢自己有，
但係佢內裏面係冇。人工智能冇上帝屬靈嘅能力，冇謙卑，冇分辨真假嘅知識，冇智慧。咩係智慧咧？智慧係將一啲真嘅知識用喺應當嘅時候、應當嘅人物、應當嘅場景，呢個就係智慧。人工智能做咩咧？佢會 upgrade，佢會最佳化 optimization， 即係當佢裏頭要做嘢嘅時候啊。跟住咧又 efficiency， 好有效嘅。最後咧一個 better version， 呢個人工智能。但係上帝係咩咧？我哋上帝提供嘅，我哋係神創造嘅，我哋係墮落嘅一班人，仍然有掙扎嘅。但係上帝有救贖，救贖咗我哋之後，有聖靈嘅更新，我哋有更新嘅生命 transformation， 有屬靈嘅能力一路成長，有聖靈嘅果子與我哋同行。上帝咁精彩，因為係真正嘅生命。最後啦，喺呢個 AI 時代，呢個人工智能深度假嘅偽造嘅世界裏頭，我哋點樣培養一班有堅忍、依戀、真實信心嘅下一代？我哋自己先做。嗱，我覺得其實就好簡單，只要我哋自己係咁咧，係會影響到下一代，自然嘅，因為係一家人，佢會感染到。但係我哋仍然要做我哋嘅功夫，要話俾佢聽，要點樣樣，下一代點樣樣，同埋要限定，要 set 啲好嘅點樣用手機啊，點樣用傳呢啲嘅，我哋要 set 好。好似澳洲咧，啱啱先改咗，16歲以上先至準用嗰個 social media 嚇。我哋需要咩咧？求神俾我哋咧，我哋需要點樣能夠一齊分享，一齊跨代嚟到門訓。我哋需要洞察、分辨真假、智慧、堅定嘅信心同埋熱誠嚇。好，最後啦，俾啲時間大家祈禱。我想用一個好簡單嘅動作，我哋要打開聖經，打開聖經睇真與假，睇神嘅話語啦。我哋要祈禱，我哋要祈禱，先有屬靈嘅能力。之後咧，我哋要講攜手跨代門訓，一齊做啊！睇聖經知道真與假，我哋要禱告，靠神嘅能力，並且跨代一齊做，一齊祈禱。我俾啲時間你自己祈禱，你自己會或者你自己有掙扎，自己都有掙扎，用手機係一用或者用好長嘅時間，或者令到夫妻關係都唔係，或者家庭關係都係有問題。你自己同神講，神我需要你改變，求主幫助。做父母嘅，你自己為你啲仔女祈禱，求神幫你自己點樣去養育一個有堅持嘅孩子，為你啲仔女祈禱。好，多謝主，我相信你聽咗每一個人嘅禱告，按住你嘅帶領帶領，應允個人嘅禱告，讓我哋更有信心嘅，唔好怕將來點樣。我哋因為我哋有一個有真有可靠可信嘅真神，奉耶穌名而求，Amen。